大家好，我係阿波 Jason 啊，今日咧受到 Eatery 嘅邀請咧，就拍一個 TREX 2嘅開箱片啦，就喺呢度啦，TREX 2呢條咧就係 update 咗嘅 TREX Harness 啦。之前咧就係我哋2年前都拍過一條 TREX 嘅開箱片嘅，咁啊介紹咗佢嘅details 啦。咁我都一直有用 TREX 嘅咁一段時間啦，咁我覺得佢有啲嘢可以改善嘅。喺今次睇下佢有冇改善到嗰啲我之前覺得可以改良嘅一啲位先。今日咧我哋有一個全新嘅 review 片啊，睇下會唔會對 TREX 咧有另一個睇法嘅。睇下呢條 TREX 嘅外觀先啦，其實都係大致相同嘅，嗰個外觀都係有呢一條綠色嘅線啦。咁其他都係黑色為主，後面嘅背板咧都係有呢啲窿窿嘅，同樣都係有兩個呢個 Gear 2嘅一個位啦。咁啊上次覺得嫌呢一個突出嚟嗰個位咧太闊啦，咁會有啲鬆動嘅空間，咁啊令到扣嗰個 Gear 嘅時候咧就唔係咁實在啊。咁啊而家好似縮細咗少少，睇咧望落去最大嘅分別咧，一定係呢個 Low D 啊，超大個 Low D， 應該係大咗有冇30-40% 啊？我就覺得好大咯，好誇張地大咯。咁因為咧上一代咧佢嗰個 low D 咧真係同呢個差唔多，咁啊好常咧就會剔 low 咗之後咧條橋同埋嗰個 low D 咧好近，搞到扣唔到隻扣落去，咁啊變成嘥咗嗰個位或者係好難扣咧。咁啊佢新一代嘅設計師就改大咗啦，同埋將佢嗰個 banding 咧拗開啲，咁就容易啲扣隻扣落去。同埋最大嘅分別咧，佢就加咗條賓住啦。呢條賓住咧就係喺同類嘅 Harness 而家都會有出一啲咁嘅功能啊，咁嘅設計啦，就係俾我哋放一個 Nia Center。咁呢一個位佢係一隻我哋叫雞眼啦，咁啊穿條橡筋落去。咁呢個位咧就係頂住條橡筋嘅。咁而家咧呢一個設計咧就係左邊係愛嚟扣個 Nia Center 嘅。咁呢個位頂住條橡筋就唔俾佢走入去啦，條橡筋就喺後面穿過嚟。咁啊呢啲位就可以俾你喺唔同位置穿啲橡筋啊，有任何嘅設計啦，都係俾啲俾個用家自己有啲唔同嘅使用上面嘅設計。同埋咧佢個扣咧今次就應該係改咗啦，佢就原本上一代咧就係90度入嘅，跟住就掹翻去180度之後再扣翻嘅。咁而家咧就唔使啦，而家就係180度擺入去撳實就可以扣好啦。咁呢個設計就方便咗好多啦，因為之前就係扣嘅時候咧要縮短啲，轉一轉再入，咁而家就可以一拍拍咗入去啦。咁都係一個 double lock 嘅設計。咁其他腰背帶咧好似係闊多少少嘅，就係闊咗呢一個位啊。一陣間攞嚟對比下，同樣都係後面有一個扣一啲 gear 嘅帶啦，同埋呢度多咗一條帶係應該攞嚟扣一個胸帶。咁佢 Eatery 咧有兩條胸帶嘅，咁我唔記得咗係咪兩條都可以扣到落呢個扣。咁你記得有一條係 Y 型嘅，咁就愛嚟 for 扣連接住呢條 Harness， 咁就一齊去用嘅。咁前面就冇乜改變過啊，同樣都係有呢個快速嘅調整嘅呢個拎碌，咁大致上都係好簡單、好輕、好簡約嘅。同樣都係有兩條橋嘅位置可以俾你自己改裝，擺兩條定係擺一條。後面都係有個魔術貼，我嚟貼個急救包嘅。咁啊睇下佢附送咗啲咩嘢配件俾我哋啦。急救包就後面有個魔術貼，我嚟貼喺後面嘅。呢一個就係 SRS 嘅版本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裝上去呢個位置，就變成一個即係呢度啦，連接呢度啦，呢就擺喺個load 呢度啦，就變成一個 stationary 嘅一個delay loop， 同埋多一條橋，呢條紅色啦，呢條綠色啦，咁啊得一個 wing 嘅啫，咁啊可以俾你設置兩條橋喺個 load 上面啦。咁呢一條咧就係一條 push coil， 呢條咧就係愛嚟俾你放一個 push 結啦，喺條橋上面，就俾你調節條橋嘅長短。咁有啲人咧就會喺有一啲時候咧就想條橋長啲，咁啊將個 device 升高啲，咁就可以放呢個結去調節啦。咁而家咧就擺咗 side by side 一條，呢個係 TREX 啊，呢個係 TREX 2啊嘅 Harness 啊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個分別啦，就係細啲先啦，細啲就大致上個大細咧就差唔多嘅，即係個形狀唔同咗啦，大細好似反而2咧係會細多啲啲嘅。咁個 banding 咧都係差唔多，我見到都係差唔多。咁跟住Gear 2啦。
Gear Loop 就個位置同埋大細差唔多啦，冇乜改啦。跟住就係後面都係冇乜改到嘅。原來係闊度咧，好似真係差唔多闊度。呢個闊度，咁魔術貼嘅位啦，同埋多咗呢個扣啦，多咗條 bungee 啦，跟住個扣啦，就頭先講過嘅扣啦。最大嘅分別就係呢個 low D 黐咗線，超癲，大咗1倍喎！我相信係有，真係有1倍喎，係啊！我諗有極多用家都反映咗呢一個嘅問題，咁所以佢就真係特別改良咗佢啦。睇到佢個 curve 都唔同啦，拗彎咗好多啦，同埋大細大咗好多啦。咁下面嘅碌咧窿都差唔多，咁個扣啦、扣嘅扣法啦，同埋個 foot loop 都係大致上都係相同嘅，佢設計同埋個大細都係差唔多，都係同樣係個扣嘅分別。咁我哋對比完之後咧，覺得有幾樣嘢就係頭先講嘅分別啦。最想就試下嗰個 low D， 睇下會唔會方便咗好多。拆開咗個 leg loop 嘅扣啦，腰帶，同樣都係咁輕喎，真係。好瘦啦，我教最緊啦要腳帶。一着 Illumin 咧就慣咗咁樣扣，其實而家就可以咁樣隨時快扣啊，要改下呢個習慣。有一個位咧可以講下嘅，就係咧後面當個扣咧撳咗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後面會突出嚟嘅。如果後面頂住咗咧，就會開唔到啦。即係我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安全嘅考量啦。即係我後面如果掂住咗，佢就撳唔到落去，就推唔翻個球出嚟。同樣都係大致上都係呢個感覺啦。着 Illumin 嘅 Chi-West Harness 呢個真係相當之大，超大喎！都係好 compact 同埋好細條、好輕嘅。咁後面條帶咧，佢都改咗呢個扣嘅，可以拍開之後去調整長短啦。調整完之後咧，就撳翻佢，咁就可以 lock 實佢啦。咁就唔會校完之後咧會瀡走咗，或者係好難先可以校到呢個位。校翻啱自己嘅闊度先，跟住原本嗰個位都幾好。我就會呢個校翻緊啲。個 Gear Loop 都係有4個嘅，都係呢個位置啊，差唔多，我記得都係。咁啊，最大分別就係加咗呢條 bungee 都幾大嘅。咁啊，大致上係咁啦。咁我哋就試下喺樹上面用，同埋最主要咧想試下個 low D 扣 lanyard 嘅時候有冇分別。咁我剔 low 咗之後咧，感覺到成條 harness 都係同舊嗰代都係硬硬地啦。佢個 pad 比較薄啦，冇一個軟墊嘅。咁佢就係冇得拆出嚟嘅一個 pad 啦。同樣都係比較闊嘅，咁個承托力都有嘅，都係感覺好似。咁我最想試就係用 low D 或者係 side D 有冇分別啦。咁而家試咗個 side D 先。side D 同樣都容易扣嘅。咁 low D 咧，我就大好多咯。當呢條樹繩喺條橋度剔 low 咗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大嘅空間去扣落去，同埋容易扣咗好多嘅。基本上都唔使望就可以扣到，眯埋眼都可以扣到。因為佢個空間就係大到係求其扣都扣到，穿到就黐線，好誇張喎！又感覺係好正嘅。因為好方便啦，咁因為我一直都用 low D 去扣 lanyard，咁變成咧我扣 lanyard 嘅時候咧就會快咗好多，同埋方便咗好多咯。咁就唔使揾嗰個窿，同埋佢個屈出嚟嗰個角度係好好啊，一扣就可以扣到落去，就唔使要將個扣轉去就嗰個 low D， 同埋好大個空間。咁當條橋咧喺下面或者係喺上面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揾一個位入到去，就唔會扣咗落去條橋度咯。咁大致上咧，其他使用嘅狀況咧，都係同上一條 Chi-West 嘅一模一樣。再想知多啲詳細點樣着呢條 Chi-West 啊，校嗰啲帶咧，喺上一條片度可以再睇下。咁今次咧就特別講下 Chi-West 2嘅一啲特別嘅改良咗嘅地方啦，同埋有啲咩特色啦呢條 Chi-West 2。
好，咁啊，以上咧係我對呢個 TrueS2 嘅一啲 review 啦。咁我嘅個人嘅建議，我都係因應自己嘅使用嘅嗰個方式啦，或者係你嘅習慣啦，去選購你自己嘅 harness 啦。咁呢條就係今次試嘅感覺啦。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